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嘉欣啊。我而家入咗嚟咧東區寶龍城嘅小區花園，呢一期係已經收咗樓噶啦。寶龍城總共有12棟係交付咗嘅。咁近期咧寶龍城嘅話加推139方嘅，有啲購房嘅朋友咧就問到我哋，咁佢開發商啦，咁佢嘅管理得唔得啊？小區環境同埋一啲車庫嘅得唔得？而家就直接入到嚟小區呢邊，同大家展示一下嘅。居住嘅人其實都比較多噶啦。我哋而家向一棟呢邊嘅，咁見到小區地面下比較乾淨，同埋呢啲都設置咗一啲垃圾桶啦，同埋呢啲都有嘅。呢啲每日運轉有啲綠化包住。咁小區嘅話其實都比較乾淨噶。我哋再往前睇睇，其實小區入住率係非常之高嘅，而家好多人都封窗嗬。呢度有1200方嘅兒童遊樂區。同埋每隔幾棟咧就會有一啲便民嘅花露水河都擺放咗嘅，地面好乾淨，基本上見唔到太多垃圾，可能有少量嘅樹葉。呢邊係8號樓，咁後邊咧就最後一排都係今年收樓噶啦。今日天氣都非常之靚嗬。隨機入嚟5棟。就睇睇地下車庫，入到嚟呢個位置都係入戶大堂，有人面識別嘅系統嘅。而家嚟到地下車庫，光線都比較唔錯嘅，有一啲格柵燈。咁呢邊咧係一啲地平七嘅車位。寶龍城而家賣緊車位嘅，大概就12萬左右一個車位。咁呢啲有標識係5號樓嘅，安全通道都有。其實入住率都比較高嘅，停嘅車比較多，後期會越嚟越多人住。咁流動呢啲都會有一啲信息欄嘅，包括一啲物業嘅管家啊、電話啊，都喺呢個位置啦。電梯入邊都有嗬。咁就簡單同大家展示咗一下嘅。如果你都有呢個顧慮，不妨實地睇睇，有需要嘅聯繫我。